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YP100咧。我今日嚟繼續玩生存，雖然上次嗰個生存呢毀咗，因為我哋兩個貪玩殺死咗對方，所以鏟咗，重新開多一個號嘅。OK 啊，我哋而家有一個新嘅朋友，佢嘅名叫壽司。呢位壽司，佢嘅英文名叫 Sushi。即係佢呢個就係佢英文名啦，簡稱嚟個，好肚餓啊！喂，搞嚿和平得唔得啊？我等我開始係冇？我而家同緊呢位 Sushi 壽司玩嘢，我喺度改咗個名呢，叫做 Zombie Water。呢個 Jason 仲係冇變到，仲係一隻彩色 Creeper， 彩色嘅狐狸怕。我啱先以為你爆炸。OK， 我哋而家較簡單啦。我冇跑，聽。哦，嚇就好隻。OK， 較簡單啦。我掘呢棵木㗎，做乜搶木㗎？走啊！我㗎，搶菜啊！搶菜發我咪得咯，何必咁計較呢？你發我咪得咯。牛誒，你陣間笨。依鋪係原木嚟㗎喎，點解平時全部都係呢啲嘅？蘋果啊，正啊！Sushi， 即係壽司，你做啲咩啊？壽司？做乜劈下嗰啲木啊？因為呢棵不完整嘅木啊，咩慳啲啊？來，算啦，咁高唔劈啦，咁高我唔劈啦。啊？耶！金特。喂 ，Sushi Pig， 你殺自己喎 Sushi Pig。好啊 ，Sushi Pig 㗎嘛你係，你一定係 Sushi Pig 啊 ，Sushi Pig， 啱先你殺嗰隻 Sushi Pig 啊。你確定又好似之前咁樣做地底屋？我哋不如快速起屋啊！淨係一開始落礦洞啊！你可唔可以俾個蘋果我部分？你唔好抌落去啊！蘋果食咗。揾礦洞啦！你整咗稿未啊？整咗啦！你掘三嚿石頭俾我哋兩個啊！我要殺豬先啊！我殺雞，虐待雞仔，陰公。你虐待下先啦。Sushi Pig 虐待緊 Sushi Pig。兄弟又虐待唔好意思。真係陰公。個咩？我殺咗我自己嘅兩。一拼，再一次，咪走啊雞仔同牛仔，死！你遲一日都要死啊！不如死先好過啦。咁即係同我哋人類一樣啫，你遲早都要死啊！不如都斬咗佢算啦。咁我冇斬咗你啊！你遲早都會死啊！不如斬咗你啦。Cow, you are bitch! No! My fucking root! 牛仔你好好。你快啲掘8嚿石頭俾我，而家好肚餓啊！因為我啱先追過呢個 King Cow， 同埋我去咗好遠嘅地方，你見唔到我㗎啦。嗰隻牛仔呢，逃跑得後果。係咪 headshot 咗啊？未 headshot。咪走啊，瘋牛！我過緊嚟啊，咪走啊，同伴。
遲都係死㗎啦，俾佢食佢。喂，放咗熔爐未啊？我要食嘢啊！個梅他。放熔爐啊！我要燒嘢食啊！去湯度等啊。都唔知你邊度放到。揾晒公牛先啊！咩？唔I can't see you. Where asking you? 你過嚟先啦，冇學唔好。 Where asking you? 有殺牛啊！你唔好晒牛啦，落嚟先啦。跳弱雞，弱雞，弱雞，弱雞。你隻雞仔真係揾麻煩啊！我見到有蘑菇啊！蘑菇，好肚餓啊！呢度有蘑菇。快啲俾熔爐我啊！熔爐，我有嘢食啊！熔爐俾我，掘緊嘢先，掘咗啲。熔爐，係咯，掘咗啲木炭。你快啲俾我個沙木石頭啦！仲有一嚿係啦。 ，OK，擺我台啦。公台喺呢度。切走開啲啊！我要掘木熔爐我自己整都係。我整熔爐啦，整咗啦。熔爐。哈哈跌咗落嚟喎你！熔爐瞓邊啊？我哋喺度做住臨住標，但係點樣啊你？落嚟啊！個埋公個台落嚟啊！屌！哎呀！Susie，好痛啊！好痛！唔係一直向前行係嘛？當然啦，雖然而家冇稿，跳啊！唔好掘住啊！留意下你隔離有冇怪。你哋兩個負責睇怪，我負責掘啦，好冇？仲未整啲圖嚟，快啲整把劍，你整翻把劍。我有劍，算啦，我整劍啊！我有一把木劍，做乜啊？我需要啊！我整咗劍啦。我需要啊！我需要工作台啊，整嘢啊！好啊！我整嘢啊！我有啲經驗啊！我死咗嘅話，你哋咧自己整咗木劍。我唔想食。我有用爐啦，我話。你幫睇得唔得？其實我都中意木劍嘅。我成日都咁做。其實我有用爐啊，你耶！再把一個，衝啊！有冇怪物？衝啊！係冇嘅。不過收好成功，唔好攞熔爐入面嗰啲嘢，因為而家好肚餓。快啲走啦！快啲走啦！唔膽死啊你！我真係膽壽司膽小鬼，被稱為膽小鬼的壽司，很膽小的壽司。我同你一樣都係攞木劍嘅。膽小啦咁遠。邊個肚餓？爭壽司啊！我依家自己消耗咗一個機。一個機我就咁勁，用爛啲先。好環保啊你！要最後一下嗰陣時咧，我用嚟先。邊個肚餓就喺呢一個熔爐箱入面攞一塊牛扒啦。睇下冇人攞啦，我攞咗就算啦。諗啦。最後一下我嚟先。你係公仔爛。有。好就係爛啦，我攞去先。你呢個等佢先啦。環保啲啊嘛。好似見到隔離好似有嘢喎，係咪 lava？我見到 lava 喎。我依家環保緊。到時再整多個箱。哇！用藍啊！邊度啊？呢度。膽小鬼我走咗啦。媽喺度劈緊木炭啊！屈啦咪真係，用藍喎。你落去執嘢啦。我先唔使啦，唔好啦。咁浪費。跟住跑啦。係啊，唔知你哋去咗邊啊？你少到啲中途有怪物啊！知好驚啊！好驚啊！我驚你兩個中途有怪物咋？你兩個想翻去啊？係咪啊？喂，你兩個翻去啊？唔係翻屋企喎。
翻邊度屋企啊？翻用路。好暗哦，什麼都看不見。冇嘢，再一次掘啊！掘。喂 ，Jason，where are you？快啲跟上嚟啦！我都驚驚地，事實上。空空的，一空空嘅，不過好多煤炭。你跟住火把行得㗎啦。火把就係我所在位置。冇啊。有好多火把插住。打住咩？火把插住嘅地方就係我嘅位置。即係呢個好暗嗰個。唔係啊，總之入面有火把就係我嘅。入面有火把就係我嘅。我而家已經喺盡頭度啦。弓箭手。弓箭手啊！你居然遇到弓箭手喎！我聽到弓箭手嘅聲音。我都係喎，淨係佢係喺我上面咧。佢唔喺上面。yo 嚟啦！探險完啦喎呢度。真啦，跟住跑係隊長。我好勁。係啊。water， 你一定叫做 water。讀，再讀。痛啊！痛啊！唔好嚇我啦！我啱啱入嚟㗎咋，你就咁樣蝦我啦！想死啊！我插前啲先。再讀。咁呢度啲鐵俾我掘啦。我係翻嚟守。多謝啊，壽司。壽司識守護人哋嘅，好靠得住個壽司。呢度啊，你唔使掘，我係挖礦者，你邊度掘 ？I am the miner。我呢度就係爛啊！我好多鐵啊！我要救起啦！做咩轉咗鐵係時代？你唔好咁快。做好多啊！咩啊？咩啊？我已經24個啦喎。係啊，24個啊。邊個多啲啊？我26，仲有煤炭，掘埋啦。煤炭又有經驗，又有用，一舉兩得。哎呀，爬咗咁耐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係咪啊 ？Jason， 記住我而家係 water 啦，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